樂咧，食咗3打號咧，我阿婆嚟到咧話要買罐頭刀啦，要罐頭刀哋。要一把，屋企嗰把罐頭刀。因為咧屋企嗰把咧老婆操作唔到。我呢度都有炸 O K。使唔使啊？即係咁樣夾住個樽蓋都要扭。其實都唔一定得嘅，少啲。呢個係大人嘅冇咁係佢反斗城。正咯。行嗰邊出，嗰邊行嗰邊出。老婆，太慢。你要喎，你為咗買新嘅我知道，衫嘅。好搞笑喎呢款，但係但係呢啲係板，應該唔係。唔係黐嘅，唔黐，冇嘅。再睇啦。而家要付。驚白花，可以試喎。冧上去。啱你喎，乜嘢都話啱。係。你嗰啲壺啊，係咪唔係嗰個牌子？有呢個。呢個牌子。啱啊！呢度有啊，你要嗰個大 size 咯。呢個先。呢度唔係入口。係呢個先至係入口。咦？見唔到？見到啦。倒數睇放煙花啊！第一次倒數咯，睇放煙花。雖然我哋應該係睇9點半嗰場就會返酒店。Yes， 應該都係嘅。點解我哋唔留到12點嘅？你想留12點啊？你應該唔得啦。要瞓覺啦。要瞓覺。醉啊！飲醉咗，好多人喺呢度。係。熱鬧啊！我覺得就算咁多人咧，就算按到啲嚟，其實就唔算特別多人咯。我估可能好多人都係坐subway嚟。我哋行就反而人唔多咯，頭先。係啊，係。入到嚟都多人啊，應該夜啲仲多人。而家都仲唔做。做啦。做乜嘢啊？買杯學鐘俾你好唔好啊？包。住啦，圖都食唔晒。